一次嘅 Nora 溫區探訪，我係主持人 Nora。Hello。OK， 咁啊上一集啦，我哋就同大家分享咗澳豐天譽嘅一個住宅啦。咁啊今一期啦，就最主要係影翻佢嘅一個別墅啦。咁啊依家 Nora 所處嘅位置啦，就係佢主大門嘅一個位置啦。咁我哋身後咧就係主大門嘅一個位置啦。咁係喺呢個影啦，係最主要係想影一影俾大家睇睇。佢嘅一個車庫入口咧係有分兩個入口嘅，咁係分區管理嘅。咁啊，首先我哋前邊呢個位置咧就係別墅區位嘅一個車庫入口啦。咁喺呢個車庫入口入咗去之後咧，係可以直接揸到你屋企樓下嘅。泊完車之後咧，係直接上到你屋企㗎。咁我哋另外一邊咧就係住宅區位嘅一個車庫入口啦。咁佢係有呢個明顯嘅一個分區位，就唔係混為一體嘅一個車庫嚇。OK， 咁我哋旁邊呢個位置咧係直接澳豐天譽嘅一個小區啦。小區入邊嘅一個綠化啦、園林啦就唔過多展示啦。咁啊上一陣啦，我哋都有分享咗俾大家睇睇。咁啊事不宜遲啦，我哋直接上去別墅區位去影一影我哋實體樣板間俾大家睇睇啦。OK， 咁我哋依家咧就入嚟別墅區啦。咁我哋別墅區咧都有佢自己嘅名，叫澳豐軍府澳豐軍府。咁呢一邊嘅一個產品啦，主要都係416方啦至673方嘅一個4聯排啦，同埋雙聯排嘅一個別墅產品。咁我哋今一期咧最介紹嘅一個單位咧係460平方嘅單邊位產品。咁佢總價咧大約係1000萬左右。咁入邊咧係總共上下啦有成5層半嘅一個別墅。咁我哋一齊去睇一睇示範單位啦。咁行到呢一邊啦，其實大家可以睇到啦，我哋陸續啦裝修嘅一個別墅啦都係好多嘅。咁整個別墅區啦一共啦總共嘅套數啦成50零套嘅。咁其實啦都係賣咗成一大半㗎啦。咁可以睇到我陸續啦都有人喺度裝修緊㗎啦。其實啦呢個盤啦就顯示到係真實有人買嘅主城區嘅一個別墅盤嚇。OK， 咁嚟到呢個位置咧，咁我哋依家睇緊嘅呢個460方咧，佢係一個單邊位嘅一個別墅產品嚇。咁我哋中間位置咧就係依家圍住裝修緊嘅係一個中間位置嘅面積，面積係大約係416方嘅一個單位。呢個咧就係中間位。咁中間位嘅一個價錢啦，大約就係700萬左右。咁我哋中間位咧係冇做呢個板房嘅一個展示，所以我哋今日最主要咧係介紹我哋460方嘅一個單位啦。OK， 咁首先入到門頭啦，咁大家啦呢個咧就係作為一個入戶嘅一個玄關位俾到大家啦。咁相對於你如果去到時啦，你去自己做翻個設計啦。咁我哋嘅嗰個車庫啦就喺地下嘅。咁呢個咧最主要係做翻一個細型嘅一個前花園嚇。OK， 咁上到嚟啦，我哋着下鞋套先。着下鞋套 ，OK。咁我哋呢個460方咧，佢有成5層半咧，係可以加裝電梯嘅嚇，係可以加裝電梯㗎。咁入到嚟啦，我哋呢度咧，首先佢係做咗一個廁所嘅一個設計啦。咁齋係廁所就冇沖涼嘅一個位置啦。咁旁邊呢個位置咧，佢就係做咗一個 lift 位嚇，呢個 lift 位可以上到下邊2層啦，同埋上邊3層嘅。OK， 咁睇翻我哋呢一邊啦。咁呢個廚房位置啦，佢就做咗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啦，中西結合啦。包括我哋呢度咧，佢都做咗一個島台啦。咁如果你唔煮飯做翻西餐嘅情況下啦，呢個島台啦就發揮咗作用啦，或者飲酒嘅時候啦。L 字形嘅廚房位置啦，方方正正啦，而且咧係有明窗嘅。設計咧，你都可以參照翻呢種設計啦。中西結合嘅一個設計啦。OK， 咁呢邊咧佢就做咗8人嘅一個長形嘅一個餐台位置啦。8人嘅一個長形餐台位置啦。OK， 再入翻嚟啦，客廳嘅位置啦。呢個客廳位置啦，面積啦，大約啦都有成70零方一個客廳位置嚇。咁佢就做咗一個 L 字形嘅，即係 U 字形嘅一個梳化位置啦，同埋咧放到我哋嘅一個電視櫃喺呢個位置嘅。咁當然啦，我覺得如果你400零方嘅一個電視啦，我覺得呢個尺寸係有啲細嘅。
咁顯得唔夠大氣。我覺得你可以再放大啲，甚至咧做個投影一個屏幕都係 OK 嘅。咁接下嚟咧，我哋出去睇下出邊個花園先啦。出邊個花園啦，差唔多有接近60個方嘅一個後花園啦。呢個後花園啦，呢個位置啦，佢就做咗地下室嘅一個採光井喺呢個位置嘅。然之後出邊呢度咧，佢就做咗一個假山啦，同埋咧綠化嘅一個設計啦。如果你自己想要做翻個泳池嘅話，細型嘅泳池嘅話，後邊啦如果唔使太大嘅情況下啦，後邊呢個位置啦，如果你做翻個泳池係足夠嘅，或者咧做翻個假山魚池都 OK 嘅。同埋咧，我哋單邊話咧，佢就會有個側邊嘅一個花園啦。呢個側邊嘅花園啦，係直接連到我哋前面個入戶嘅，大家可以睇一睇。呢個側邊嘅花園啦，都有成差唔多接近70個平方嘅。所以如果單邊位嘅話，佢贈送嘅一個花園啦，有接近82方嘅一個花園嚇。OK。咁我哋試驗先行到嗰一邊嘅時候咧，我哋喺入邊去睇一睇先。又見面啦 ，OK。成個1樓嘅一個區位咧就係咁樣啦。咁我哋依家咧落去我哋負1、負2樓，我哋嘅地下室去睇一睇。咁我哋整個地下室啦有成6米高㗎嚇。咁佢嘅一個板房設計咧，佢就做咗2層嘅。咁我哋一齊去欣賞下佢嘅一個設計啦。行過嚟就落嚟嘅時候啫，小心啲嚇。我哋首先睇下負1樓。負1樓咧，佢就做咗一個偏廳啦，同埋即係娛樂室嘅一個設計啦。首先呢個位置啦，佢就做咗一個類似於會議室嘅一個設計啦。同埋咧呢邊嘅話，佢都有裝有一個洗手間喺呢個位置嘅。同埋咧呢個位置咧，佢就做咗一個多功能嘅一個房啦，洗衣房啦，擺放洗衣機啦、烘乾機啦，同埋下邊都會有個細型嘅呢個儲物空間。呢個位置啦，其實如果你到時自己利用翻嘅話，你就可以做翻個地下酒莊嘅一個位置去珍藏你啲酒咯。OK， 再出翻嚟啦，呢度出邊啦有個細型嘅一個露台啦，一個花園仔啦。佢就做咗一個休閒嘅一個位置啦，放咗一啲sofa啦。如果同啲朋友喺呢個 high tea 嘅話，都係 OK 嘅。上邊咧就係我哋啱先嗰個入戶嘅位置啦，大家可以睇一睇。係啦，呢度咧就係負1樓啦。再過嚟嘅話，佢呢度咧就做咗一個偏廳嘅一個設計啦。同埋啦，呢度咧佢就做咗一個休閒桌球嘅位置，擺放桌球嘅位置。然之後咧，呢度咧佢就預留少少部分啦，去做翻個健身房啦，擺放啲健身器材嘅位置啦。佢就係咁樣嘅一個設計。然之後咧，呢個位置咧，佢就係直接睇到我哋負2樓嘅位置啦。佢就留咗一個位置啦，去做翻個採光啦。OK， 佢就冇直接係拍死嘅。OK， 咁我哋呢個係負1樓嘅設計啦。我哋落去負2樓睇睇下。負2樓嘅一個設計啦，都係另外一番天地嚇。其實負2樓啦，係連埋呢個採光嘅位置啦，會顯得我哋成個負2樓係更加大嘅。成個負1、負2樓總嘅一個實用面積啦，有去到接近400平方㗎嚇，所以非常之實用。咁大家可以參考下佢負2樓嘅一個設計啦。佢就做咗一個細型嘅客廳啦，或者你呢個位置去做翻個電影房啦。私人嘅電影房都 OK 嘅。然之後咧，呢度咧佢就做翻個吧台啦。呢度有啲調酒啦，同埋擺放啲珍藏酒啊或者酒櫃嘅一個設計喺呢個位置嘅。OK， 咁過翻嚟啦。呢度咧佢就會做翻個細型嘅清洗嘅一個區位啦。呢度咧就會有個洗手間嘅位置啦。旁邊啦佢就做咗一個細型嘅一個保姆間。做咗一個細型嘅一個保姆間，所以呢個戶型咧，佢係有預留保姆間俾到你嘅。
OK， 咁出翻嚟啦，嗱呢度咧佢就簡單做咗一啲裝飾啦，簡單做咗一個入戶嘅一個裝飾啦。OK， 接下來啦，我哋睇埋出邊個車位先。我哋負二樓咧係連接翻我哋別墅嘅一個車庫嘅。咁呢度咧佢就有留咗2個車位俾你，係屬於一個私人車位入戶㗎嚇。整個都係你自己嘅。OK， 再開下門唔緊要。因為佢呢個係自動門嚟嘅，所以整個單位咧有2個車位，私人嘅2個車位係足夠嘅。就到時候咧你就唔使自己預留翻啲花園位置去做翻個車位啦。咁佢係每個別墅啦，即係每個單位啦，佢都配有2個車位嘅。咁 OK， 我哋接下嚟坐翻個 lift， 我哋去到2樓嘅位置，同大家做翻個介紹啦。上到嚟2樓啦，佢嘅設計咧就係有3間房嘅。咁我哋睇埋呢一邊先。咁首先我哋呢度咧，佢就做咗一個公共部分啦，係做咗一個兒童遊樂設施嘅一個位置啦。然之後咧，旁邊咧就會有預留翻一個兒童房。大家可以睇一睇。預留咗一個兒童房。然之後再過翻過嚟嘅話，咁因為我哋其實1樓咧，大家冇見到有長者房嘅，大部分咧係設喺2樓嘅。因為如果你有 lift 嘅情況下咧，係可以設喺2樓嘅。咁旁邊呢個位置咧，你就可以做翻個長者房啦，都 OK 嘅。因為入邊咧出邊咧仲帶埋一個露台嘅位置，大家可以睇一睇先。其實呢個露台位置都非常之長嘅。佢係 L 字形嘅一個採光面嚟嘅 ，L 字形嘅一個採光面嚟嘅。咁呢個咧就係你做翻長者房都 OK， 或者客房都冇問題嘅。咁個洗手間嘅位置咧就喺呢間房嘅出邊啦。同樣咧，佢呢個位置咧佢都做咗一個乾濕分離可以沖涼嘅位置啦。OK， 咁睇完呢一邊之後咧，跟住鏡頭啦，我哋睇埋另外一邊啦。咁另外一邊呢個位置咧，佢就做咗一個套房嘅設計啦。咁呢間房啦，你可以做長者房啦，同樣都可以做翻個客房啦。呢個位置咧，佢就預留咗做咗 L 字形嘅一個衣帽間啦，入邊啦仲帶埋個套房啦。裏邊仲帶埋個套廁啦。OK， 咁呢個套廁咧，佢一樣都係可以沖涼嘅，做埋個乾濕分離嘅。然之後呢個位置咧，呢間房啦，佢係可以擺到1.8至2米嘅床，兩邊嘅床頭櫃啦，甚至係有足夠嘅空間係擺到書台喺呢個位置嘅。咁呢個戶型咧，佢都做得好舒服，而且出邊咧係帶埋一個私人嘅一個露台位置喺出邊嘅。OK， 咁呢個咧就係2樓嘅一個空間啦。接下來咧，帶大家睇一睇我哋3樓嘅一個設計啦。咁3樓嘅設計啦，我啱先 Nora 都睇咗一下，非常之驚豔嚇，因為成個3樓啦都係主人房嘅一個空間，包括衣帽間啦，佢都打通埋2間房去做埋衣帽間嘅，非常之大嚇。咁我哋首先喺呢個位置入去睇一睇。OK， 上咗嚟啦，我哋入嚟睇睇先。呢一層咧就係3樓啦，咁佢就做咗一個主人房啦，主人套間啦。首先我哋呢個位置咧，佢就做咗2米嘅床啦，兩邊擺咗床頭櫃啦，同埋咧呢個位置啦、電視啦等等啦，你可以做翻自己一個設計啦。而且咧帶埋我哋嘅一個 L 字形嘅一個露台，非常之大，一個休閒嘅一個露台啦，由呢度啦轉過嚟呢一邊，都係佢嘅一個露台空間。OK， 咁入嚟啦，帶大家睇睇佢嘅一個衣帽間嘅設計嚇。首先呢一排啦，全部都係做翻個私人衣帽間嘅位置啦。兩邊衣櫃、儲物櫃、鞋啦、包包啦、衫啦，佢全部都係有做好晒嘅。而且呢度咧採光面咧，佢都做咗一個化妝台嘅位置啦。咁我覺得女仔可能見到呢啲裝修係非常之中意嘅。不過如果係我嘅話，見到呢啲設計啦，我都行唔喐啦。OK， 咁呢個咧就係用咗一間房咧去做翻個衣帽間嘅，同埋咧呢邊咧就做咗男士嘅一個衣帽間啦。
可以睇到我哋呢一排 L 字形嘅呢一排衣櫃啦，佢全部都放緊男士嘅西裝啦等等啦，好明顯呢啲就係男士嘅一個衣帽間喺呢個位置啦。咁可能大家睇到呢個位置咧，嗱有個 L 字形嘅採光面啦，係會覺得有少少奇怪嘅。咁啊呢個咧就係因為佢嘅一個外形嘅一個設計啦導致嘅。不過咧呢一個空間你可以自己去做翻啲設計，但係咧佢都有個好處嘅，因為佢有成180度嘅一個採光俾到你啊。OK， 咁啊再轉翻過嚟另外一間房，第3間房啊。OK， 呢度咧佢就做咗一個細型嘅書房啦，就係男士嘅一個私人空間喺呢個位置啦。咁啊呢個咧就係整個3樓嘅位置啦。樓上啦仲有半層嘅一個樓上仲有半層嘅一個天台，都帶大家睇一睇先。OK， 我哋上去，我哋嘅一個係啦，個洗手間冇睇係嘛？唔緊要，我哋入去睇一睇先。嗱，洗手間嘅設計咧，佢就做咗雙星盤嘅一個設計啦，然之後有埋浴缸啦，同埋沖涼嘅位置啦。嗱，呢個就係整個主人套間嘅一個洗手間啦。OK， 咁啊，接下來咧，我哋上去順便睇埋個天台先。咁我哋電梯咧就冇直接去到天台嘅，就直接係去到3樓嘅。咁我哋天台咧就需要自己行個樓梯上去啦。咁啊呢個位置咧就係可以做翻BBQ 啦、燒烤啦、私人聚會啦、飲下酒啦或者等等啦。嗱呢啲休閒嘅一個位置啦。咁啊上嚟上邊啦，佢嘅一個視野啦同埋空氣咧係覺得非常之舒服嘅。可以睇埋嗰邊係好多間別墅啦喺度裝修緊嘅，因為別墅咧我哋係無坯交付噶嘛。咁啊後期咧就需要你自己去做翻個裝修去做翻個設計，去做翻個裝修嘅。咁啊呢一套咧就係460方嘅一個單位啦。我哋揾個位置嗱，唔緊要，我哋落去做翻個總結啦，唔緊要，因為上邊太曬啦。OK， 咁我哋依家咧就成個460方嘅單位咧，我哋就全部已經睇晒啦。總共咧係有5層半嘅，實用咧係有去到1200方嘅嚇。建築面積咧就係460方啦。咁啊總價咧就係1000萬左右嘅。咁啊呢個咧就係中山火炬區主城區嘅一個別墅嚇。咁啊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啦，就可以WhatsApp 我啦、私信我啦、掃描上方嘅一個二維碼啦，添加我發詳細資料俾你。咁啊如果想要實地睇樓嘅話，我哋每一日咧都有7人車喺香港出發嘅。咁都可以預約聯繫 Nora 預約7人車過去接你。咁啊，我哋別墅啦，全部都係現樓嘅一個狀態，即買即裝修下，即買即辦證嚇。咁啊，完全係零風險嘅。最主要啦係睇翻你中唔中呢個戶型啦，同埋間隔啦，同埋價錢啱唔啱你心水啦，同埋地段 O 唔 OK 啦。咁啊，其實澳豐呢個別墅盤啦，佢嘅一個地段啦係 OK 嘅，係位於火炬開發區呢個位置嘅。正宗屬於一個正宗大旺啦，旺中帶靜啦。咁啊去到邊個位置咧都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咁啊包括佢嘅一個商圈啦，都係喺附近嘅。咁啊其實咧你只需要自己揸車出去啦，就可以擁有呢啲吃喝玩樂嘅一個位置啦。OK， 咁啊呢一期嘅一個別墅騰盤啦，就到呢度為止啦。咁如果中意 Nora 視頻嘅話，就可以點個讚啦，或者俾個 like 我啦，或者訂閱我啦，都冇問題嘅，俾我更加多嘅動力去影更加多嘅視頻分享俾你哋。OK， 咁我哋下一期再見啦，拜拜。